大家好，歡迎咧就翻到嚟我星期三嘅測試一天啦。咁如果你唔知嘅話咧，我而家係逢星期三夜晚黑8點鐘，同埋逢星期六夜晚黑8點鐘都會 post 新片嘅。所以如果你唔想錯過嘅話咧，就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。咁另外咧，逢星期三通常都會係測試片啦，而星期六咧就會係 random 嘅，可能係測試片，可能係一啲傾偈嘅片，可能係一啲其他嘢嘅片啦，總之係啦，逢星期三、星期六我都會 post 新片啦。咁另外我嘅 Facebook page 咧間唔中都會寫一啲 review 嘅，有時我可能有啲新產品我趕唔切去拍片，咁我都會影相或者都會拍一啲短片喺 Facebook 咧度分享翻。咁所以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去 follow 翻我嘅 Facebook page 嘅。咁今次嘅測試一天咧就係試 Shiseido 嘅新出嘅產品啦。咁佢哋有 send 幾樣嘢俾我試嘅，但係今次唔係合作片嚟嘅。咁首先就有佢哋嘅氣墊粉餅啦，呢個都有好多朋友 request 我試嘅。有啲人都已經好似買咗，如果你買咗嘅話咧，都可以留言分享你嘅用後感啦。因為始終每個人嘅膚質同埋追求嘅嘢都唔同。咁如果有興趣買呢一個嘅話咧，都可以喺留言嗰度睇翻其他人嘅用後感或者意見啦。咁另外咧都會試埋佢哋新出嘅一支眉筆啦，同埋睫毛液嘅。咁關於佢哋嘅所有資料咧，我都會擺翻喺 info box 啊，譬如佢哋嘅 selling point 啊、價錢啊之類啦。咁另外咧，仲有今日嘅天氣咧，我都會擺喺 info box 嘅。今日我會搽嘅打底霜咧，都係 Bare Minerals 同埋 Shu Uemura 嘅。咁我喺上一條 Ride or Die 片咧都已經講過㗎啦，如果未睇咧都可以去睇翻啦。咁隻粉底咧，我收到兩隻顏色嘅，一個係 Neutral One 啦，同埋 Neutral Two。咁我亦都會分別咧試上手俾大家睇下嗰個上色效果啦。咁我哋試咗個氣墊粉底先啦，我已經用過㗎啦，因為我拍過一次，跟住但係收音問題就 post 唔到，所以我今次都係重拍嘅。唔好意思，大家可能會聽到啲嗒嗒聲，因為我而家張台冇位擺咪啦，咁我就擺咗支咪喺相機上面。咁個包裝就係咁樣黑色白色啦，有啲 print 咁樣啦。打開佢啦，都係同普通 cushion 一樣啦，有個粉泡。咁個粉泡咧，其實摸落去咧係幾滑嘅，幾滑，好似絲絨質地咁樣嘅。咁打開佢咧，個 cushion 就係咁嘅樣㗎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試上面俾大家睇啦，我就試上一邊面先。感覺上係濕潤嘅，但係咧亦都唔會話好厚重啦，好容易推開啦。佢就唔係完全雅致嘅，因為搽咗 primer 啦，毛孔方面咧就一定好啲嘅。咁但係我都有試，我嗰日都有試過冇搽 primer 嗰邊咧，其實啲毛孔都唔算話好差。佢亦都冇 primer 嘅情況底下咧，其實佢都算幾貼服嘅。咁我而家咧就搽埋左邊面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你見到咧個遮瑕度咧，其實幾乎可以遮埋個黑眼圈啦。不過我覺得就爭少少。如果我想無瑕啲嘅話咧，咁我就通常會用翻遮瑕膏。咁都係睇翻你自己需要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試下佢嘅眉筆啦。咁呢一支眉筆咧，一邊係好幼嘅眉筆。咁有啲似咧 Anastasia 嘅 Brow Wiz 嘅，或者 Benefit 嘅 Precisely My Brow， 好似係 Precisely My Brow Pencil 啦。咁另外一邊咧就係一個咁樣嘅棉頭嚟嘅。咁佢本身咧已經有啲眉粉喺個篤篤嗰度啦，喺個筆面。我講唔到嘢今日，喺嗰個尖端位啦。咁我而家就試下用佢啦。其實佢真係好似 Anastasia 嗰支咯，同埋佢都幾滑幾 smooth 嘅。咁你見到咧，我呢一個顏色叫做 deep brown 啦，咁佢都幾深色嘅，對我嚟講。我唔知背景嗰個咩聲嚟嘅，但係咧你見到咧，佢都幼到咧係可以畫到呢一條條嘅火眉毛嘅線啦。咁呢一個棉頭咧，亦都可以 blend 開，真係唔知咩聲嚟嘅出面。我畫眉真係唔叻㗎，所以 please don't judge。因為佢一邊咧係棉頭啦，一邊係眉筆啦，咁變咗佢冇螺旋掃喺裡面嘅，咁你要自己用另外一支螺旋掃咧去梳翻上堂眉啦。呢一個咧其實我都幾滿意，我幾中意佢畫上去咧係好滑啦，同埋都算幾容易用嘅。不過係咯，我諗我要練習多少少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就會化埋眼妝啦，然之後就試下佢哋新出嘅 mascara。
好啦，咁我哋咧就試下佢呢一支 mascara 啦。佢呢個叫做 multi-dimension mascara，即係好似廣角嘅mascara 嚟嘅。咁一個特別之處咧，就係佢呢一個咧係可以咁樣變咗一個30度嘅折曲啦。佢話係啦，咁就變咗咧，你可以容易啲咧去搽呢啲眼尾啊、眼頭位置啦。咁因為我直中眼睫毛咧，我都係淨係搽喺下眼線嘅啫，所以咧我就唔係好試到嗰個廣角嘅嘢啦。不過我就最主要係試下佢會唔會溶啦。好高難度啊，要就翻啲位，所以咧我都係試下呢一個先。其實又真係容易啲喎，佢咧冇咁容易揩花到我嘅下眼線咯，因為我有時咧成日都會揩到㗎，少少纖長啦，同埋都幾黑嘅。係啦，咁濃唔濃密咧？我諗大家都要去 counter 試下啦，有機會嘅話。咁而家時間咧就係12點11分啦。已經隔咗4個字左右㗎啦，自從我上咗呢個底妝之後。好奇怪嘅就係咧，佢喺個皮膚上面個質地咧係好似好薄咁樣嘅，但係咧佢都有一種滋潤度咯。我唔知大家明唔明我意思？咁加上咧佢嘅遮瑕度咁都幾強啦，咁變咗我覺得望落咧就真係唔算話係好自然嗰啲嘅，就真係睇得出你係化咗妝。但係又未至於話好厚粉嘅效果咯，因為佢都有少少光澤感透出嚟。咁都係視乎翻你自己需要啲乜嘢啦。咁我咧而家就好需要上水粉啦。咁今日用嘅水粉咧都係 Chanel 嘅 Healthy Glow，因為呢個就比較薄啲啦。咁但係我都係局部咁樣搽，淨係搽喺呢一啲位，因為而家都開始轉天氣咧，都唔會話點樣出汗啊，好油啊咁樣嘅應該。咁今日都有好多節目啦，咁我就過多幾個鐘頭再翻嚟。今日都可能會有一啲 vlog 嘅片段，可能同即係今日嘅測試片無關嘅，但係係咯，可能都有機會 vlog 下啦。咁我哋就轉頭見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時間就係晏晝嘅3點45分啦，唔知你睇唔睇到？咁即係過咗大約3個半鐘頭左右啦。呢幾個鐘頭咧，其實都覺得呢個粉底喺皮膚上面咧都幾舒服嘅。就算佢出緊油咧，呢個位咧我都唔會覺得話真係好唔舒服啦。咁但係我覺得都需要補妝嘅。另外一樣嘢我留意到嘅咧，就係佢開始突顯到我皮膚嘅凹凸啦，凹凸啦，啱啊，啱。跟住同埋啲毛孔位置咧，就咁睇咧就 OK 咯。但係當有啲燈咧打落嚟嘅時候咧，咁就會製造到好勁嘅光澤感啦。咁嗰種光澤感咧，有時都會突顯到啲毛孔嘅。咁而家就暫時 OK 嘅。鼻翼位咧，呢度有個位係棘咗啲粉啦，同埋我呢度咧。我有啲瑕疵啦，因為最近轉天氣咧，我皮膚都開始有啲敏感，同埋都有起過2次風癩啦，所以皮膚係會有啲凹凸啦。但係我覺得啱啱上妝嗰陣咧，佢都撫平到同埋遮到嘅。但係而家開始甩咗啲遮瑕度啦，譬如我呢個位咧，頭先我都有嘗試去遮啦。咁而家都係甩咗，同埋呢度有啲紅印咧，都係現翻出嚟咯。咁所以佢3個幾鐘頭咧。咁可能同埋因為我個定妝粉都唔係話好強啦，咁所以都覺得佢溶咗啲啲咁嘅。咁整體就係咁啦，都唔覺得佢特別乾或者好掹掹緊，但係都見到有少少乾紋喺呢一啲位度，同埋嘴角位。鼻翼位咧都唔覺得話好乾啊甩皮咁樣嘅，只不過係棘咗少少粉啦。咁而個眉咧，個眉色都仲係好實色啦，其實同頭先都唔係話爭好大分別。同埋 mascara 咧都唔覺得佢有甩到啦，都仲係好根根分明，同埋咧都冇話棘住，即係棘埋一齊咁樣嘅。咁我轉頭咧都要滴眼藥水啦，所以就睇下咧佢防唔防到水啦。有冇用？有冇用？好似有甩一點點咯，但係佢就冇話即係成劈咁樣溶咗落。呢邊有少少溶咗嘅，咁我都印一印走去。我而家咧都會補一補水分啦，因為我轉頭都要出去啦。咁我就會揾一張紙巾咧，就包住個 Beauty Blender 去印。呢個係我媽咪教我嘅，唔知佢邊度學翻嚟。印走啲油份先，其實額頭都有少少粒。甩色咧都甩得幾多下嘅，咁而家咧去一去走啲油光咧，我就再上一上嗰個定妝粉喺嗰個位啦。
咁我都係咧過多幾個鐘頭先再翻嚟啦。我哋而家嚟咗連卡佛啦，比較好 MK 添咁樣。唔係，我哋成日都係咁樣。天啊，小姐，新頭髮，係啊，我呢個係天然嘅。但我想講佢好似你之前咁樣咯。係啊，但係咧佢就唔同咗染髮咯，即係佢就係一個漸變，即係1、2、3，但我上次就係一束束咯。哦，好喎，幾靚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 event 啦，而家已經幾點啊？6點啦，即係已經過咗6個鐘頭。你可以做 guest 評論下我個粉底。呢個咧呢度有少少係咪眼影唔關事啊？呢個眼影唔關事，因為我滴咗眼藥水啊，可能 mascara 眉同埋粉底咯。但係你本身搽嗰陣係點樣㗎？我覺得有少少開始見到有少少係啊，凹凸透咗咁樣咯，即係好似開始甩咁樣咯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佢甩甩地。係咯，甩甩地，但係都白嘅，都白嘅。油唔油咧？開始有啲，油，唔算好油，但係開始。因為我頭先補過一次，覺得佢 coverage 唔算高喎。佢 coverage 本身好高㗎，但係我覺得佢甩咗好多咯。咁大致上就係咁咯，都唔算太持久。但我中意今日呢個妝。好啦，我哋一陣間先見啦。呢個 angle 係影到聽到啊，最靚唔靚？呢個好靚咯，呢個係 highlight。嚟咗 Estée Lauder BB 嘅 collection 嘅 launch， 好靚啊啲嘢，真係好靚。睇呢個包裝，我覺得呢個真係好靚。睇呢個包裝，我冇手。Thanks。She was very much looking forward to working on this project with us. And yes, like you said, I have been very involved with this project. 好啦，我翻嚟啦，咁而家咧時間就係夜晚黑嘅10:03。咁大家都見到咧，其實我而家真係好似油光滿面咁樣啦。個粉底而家隔咗10個鐘頭左右啦，咁粉底其實都真係，我覺得比起本身個粉底啦，氣墊粉底咧就相對地係滋潤啲嘅，咁都唔見到話特別好明顯嘅乾紋啦，同埋最主要咧係我個鼻平時咧搽親乜嘢都會甩皮啊，鼻亦都係非常之乾咧，但係今次咧竟然係冇甩皮，只不過係有少少棘到啲粉啦。咁通常我個鼻係第一個位置咧係最容易去棘粉嘅，咁但係唔算話好嚴重咯，我要超級近睇咧先睇到啦。咁毛孔方面咧，我覺得係因為出咗啲油嗰光澤感咧，就導致到啲毛孔好似明顯啲啦，但係未至於話粗大嘅。我諗係 Bare Minerals 嘅 Primer 都有幫助到嘅。額頭方面咧都唔見到話有啲咩棘粉啦，而腮骨位咧平時都比較乾啦，咁見到咧啲遮瑕度咧都甩得幾多下嘅。其實頭先3個鐘頭已經開始出油，而去到6個鐘頭嗰個位咧就已經見到佢係甩得都比較多，我諗都甩咗4-5成左右嘅。咁所以佢嘅持久度方面咧，我覺得一係咧就要用一啲強勁啲嘅定妝粉啦，或者碎粉啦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嗰個持久度咧就真係一般般咯。因為佢甩咗啦，咁所以都已經冇咗嗰個撫平同埋遮瑕嗰個作用㗎啦。而個眉粉咧，眉粉依然係好實色啊，你見到啦，同埋咧佢甩咧都係甩我用棉頭上嗰個位咯，即係眉頭呢個位咯。但係其實呢一啲位咧都成個眉咧都仲係好實色啦。真係冇乜點甩，呢一方面我幾中意嘅。而個 mascara 咧，我滴咗2-3次眼藥水㗎啦，咁都見到咧，其實佢係用咗真係好少，比我想象中少嘅。因為我試過用Gucci 嘅 mascara，跟住滴眼藥水咧，係成個下眼線咧都用晒。咁所以呢個 mascara 就真係佢講到係防水防汗，我覺得都唔錯。不過未至於話係完全防啦，因為都見到有少少溶溶地
咁可能因為滴咗眼藥水嘅關係咧，佢都有少少即係住埋一嚿啦，即係冇啱啱上嘅時候咁根根分明，覺得幾好嘅就係真係可以一啲眼尾眼頭嘅位置咧都可以上到啦。咁呢個都係視乎翻你自己需要啦。咁個粉底咧，我會試多一個星期咧，然之後再喺我嘅 Facebook page 咧就 post 一個update 嘅，就同大家講翻過去呢個星期用嘅效果係點啦。我會試下用唔同嘅碎粉啦，唔同嘅打底霜啦、隔離霜啦，就睇下會唔會有啲咩特別嘅效果，或者會唔會好啲啊，或者差啲咁樣啦。咁如果大家想keep 住睇翻我嘅 update 咧，就 like 翻我嘅 Facebook page 啦。咁因為嗰度都會有翻晒一啲最新嘅資訊啦。我就會喺 Facebook 嗰度咧講翻一個更加詳細嘅用後感嘅。咁今次都係我第2次用啦。係咯，我覺得比較易出油。我自己就覺得油性肌膚咧用翻嗰個粉底就會好啲。咁混合性肌膚或者乾性肌膚咧，呢一個都 OK 嘅。如果你及時定時去定翻妝咧，咁我都覺得唔差。同埋個 cushion 其實你係可以補翻個遮瑕度嘅，不過我就今日冇帶出街啦。同埋騰嚟騰去都冇乜機會補妝。咁大約就係咁啦，希望幫到你哋啦。如果你哋有興趣買呢個 cushion 咧，就記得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同埋如果你用咗呢個嘅話咧，都記得留言分享翻你嘅用後感，咁可以同翻其他人分享。咁記住講翻你嘅膚質，咁都會好幫到手嘅。今日嘅測試一天咧就係咁多啦。咁我哋就星期六香港時間夜晚黑8點鐘咧再見啦，拜拜。